林振昇議員。多謝主席，我想跟進問題091嘅關於聯廈聯管。咁我見到局方都好努力去聯繫啲大廈啦，不過就簽意向書嘅大廈又再少啲，真係去做招標嘅大廈呢又再少啲嘅。咁你哋就話其中一個困難呢，就係嗰個管理費嘅問題。咁當然啦，因為嗰個基本服務嘅管理費都每個月百幾蚊啦。咁對於一啲長者嚟講，可能佢又覺得即係冇乜需要。但係如果附加服務呢，要倒埋垃圾啊，有啲緊急維修啊，又會再貴啲啦。咁呢啲舊樓好多都係長者業戶啦。其實可唔可以有個早鳥計劃？即係如果喺某個限期前登記做聯廈聯管嘅大廈呢，咁政府可以資助佢哋嘅管理費，即係可能1至2年啦。咁依家講緊一戶可能都係1年都係2000蚊。咁如果即係3、4座大廈加埋一齊100幾十戶，可能20萬即係1年啦。咁有冇辦法可以即係有啲誘因吸引佢哋做住先？咁如果用過呢個服務好嘅，可能1年之後佢哋願意自己俾錢去做啊。咁有啲誘因能唔能夠考慮呢？多謝主席。局長。多謝主席，亦都多謝阿林振昇議員嗰個意見。其實呢，我哋而家阿議員睇到呢，其實呢個都係正常嘅，因為我哋喺接觸呢啲大廈嘅時候，大家諗到就係我哋透過一啲熟悉地區嘅朋友去接觸啲大廈，佢願意即係揾到佢哋，然後同佢哋解釋咗呢個計劃，因為呢個係新嘅計劃，可能有一啲年老嘅年長嘅業主，佢哋未必了解。好啦，到佢了解咗，然後佢哋肯試喎，佢簽咗我想試啦咁。然之後呢，佢哋呢棟肯做啦，之後呢，我哋就要集齊一啲相關嘅幾棟大廈一齊同意，我哋一齊聯合嗰個招標。咁所以即係議員係話，點解越嚟越少呢？咁其實正即係呢個係正常嗰個工作嚟嘅。但係喺呢個計劃裏邊呢，我哋議員提到，我點樣可以鼓勵到多啲居民去參與呢個計劃呢？最主要就係點樣可以令到物管業界、專業嘅物管公司係提供到一個合理嘅管理費服務，呢個係最實在嘅。但係議員提到，我哋可唔可以津貼咗佢一陣呢？咁，譬如津貼咗佢一段時間啦。咁呢個就正正係我哋有啲擔心，就係其實呢個大廈係嗰個業主自己嘅。咁如果我哋去幫佢資助咗佢1年嘅管理費，咁佢會唔會1年之後冇資助，佢就唔去做呢？所以其實更重要嗰樣嘢呢，其實就係透過我哋有嘅幫手係咩呢？就係透過喺啲大廈裏邊，可以透過一啲科技嘅裝置，包括可能幫佢安鐵閘啦、安 CCTV 啦，呢啲幫手安完之後呢，就可以透過呢啲科技應用呢，減低咗佢嗰個管理費嘅開支啦。所以而家我哋招標咗出嚟嘅大廈呢，大概係50到200蚊一戶嘅管理費。所以如果個費用越低呢，咁就算我哋冇我哋嘅資助呢，業主都會願意去參與呢個計劃。事實上呢，我哋喺有一個區呢，喺呢個4區嘅試驗計劃以外嘅，就係佢哋知道完呢個計劃呢，係可以幫到佢。佢係自己自動舉手，我唔係呢個本來嘅先導計劃，嗰幾棟大廈我舉手，我參與，然後揾區議員幫手。所以區議員幫咗佢哋呢，喺佢哋個區呢，做緊呢個聯廈聯管嘅招標添。咁所以我哋相信呢，最實在就係要令到業主知道，我哋有一個提供咗一啲協助，佢可以得到一個以一個低廉嘅管理費或者合理嘅管理費，聘請到一間專業嘅物業管理公司幫佢哋管到大廈呢，呢個最長遠最實際。